係要食呢個醬油蟹，好好味啊，超好味，超正，係咪入邊？超好味！阿菠蘿咧都超中意食呢個紫菜飯，係啦。我以前有中意食嘅，不過喺香港就好少食啦。咁咧今次嚟到韓國，梗係要試下啦！哇，超多糕！就好味啊！自己試下。同佢哋講啦，唔好食嘢啦。